聽講我哋做護士嘅申請去加拿大有10分喎，但我先生咧做醫生嘅冇分嘅。就我哋呢一行有冇分嘅咧？隨便嫁個鬼佬咪可以移民咯。移民？我仔去咗啦，佢仲申請埋我過去添啊！而家想唔去都唔得啦，連鋪頭都買埋咯。辦工場同佢簽咗支話，話佢唔結婚咧就唔會定性，即管過去睇下佢點先啦。啊！Girls always late. Rapido! I'm ready now. We do now, eh? This. You mean fuck fuck. Very good. You mean no fuck. No good. Fuck fuck? Yeah, you mean fuck fuck. Grace? No. No. 人哋個老公嚟啦！快，着衫啊！喂！你做咩啊？先嚟一招火焰浪頭沙，再嚟一招群龍灌鼻叉，青葱早發芽，仲要拍女先出味嘅，調味要瀟灑，5隻手指有渣啦！呢碟就係正宗揚州炒飯啊，試下啦！好香好香！因為有你喺度，如果你中意嘅話，我可以淨係俾你一個女人嚟呢度。做乜嘢？黐線！喂，好啦喎，成日癲狗究竟咩事啊？我係佢唔中意嘅人，但係我中意佢，佢又中意你，你又唔中意佢，我又唔可以阻止佢中意你，所以你唔可以唔中意佢。你喺度講乜啊？乜嘢佢唔中意我，唔中意你，中意佢咩中意啫？知唔知你噏乜？你嘅心就中意呢個人，呢個人嘅心就唔喺你嗰度，你咪當油油咁油鬼咗佢咯。唉，呢個世界有好多人，好多其他女人噶嘛。